加速個反應都快係嘛？加速都快，係咪？比以前係咪好力咗好多嘅啫？係啊，都係啊。其實而家先用到真正呢架車嘅性能啊！好，而家我哋上呢個特別車呢位啊，呢架就冇力㗎啦。睇住佢留後添，係啊，真係呢架上唔到啊！好啦，睇下我哋點啦，我哋喺呢條斜路上啦。感覺有咩唔同啊？好力緊好多啊！好多啊！係啊， OK， 明白。我相信以前唔得啦，係嘛？以前就要揼到好深咯，我相信呢啲係有時係都試過㗎啦。OK， 啱啊，即係證明咗呢個 Pedal Box 係幫到你嘅。咁而家一路上啦。以前有冇試過啲咁嘅感覺咧？等陣先啊，時間你先。好。可唔可以再高啲轉數？可以，你咪踩啊！你再踩深啲，得唔得？都 OK，有反應啊！都有嘅。以前有冇反應嘅？以前冇啊，好慢嘅，即係呢個好慢嘅，係啊，係而家就快咗嘅，係啊，上車快咗嘅。咁其實頭先都睇到啦，嗰個啲針冇發到咁高噶嘛，係即係去到power度嘅啫。係。我相信以往我相信去到發到盡嘅啦，即係踩落去都可以即刻有動力俾到你。嗱咁啊，問一問車主啦。咁啊，呢個 Pedal Box 對你呢部車改變咗啲乜嘢咧？反應快咗啦。嗯。上車加速反應快咗。係加速快咗咯。嗯。咁啊，上車好力咗，快咗。係啦。咁啊，感覺上係你要嘅嘢啦。係啦。OK， 以前係點樣嘅？以前就好慢啦，立啲咯，係啦，同埋過線都慢啲咯。係，而家就爽咗，快咗。係啦。OK， 咁即係話呢個 Pedal Box 就係可以幫到你解決呢個問題啦。咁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嘅，可以 WhatsApp 翻俾我哋634099933啦，電話27807943嘅。我哋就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德國 DT System 嘅香港代理。好，唔該晒。